學校教嘅嘢，未必係教佢哋數1、2、3或者 ABC， 但係呢啲出到去要面對嘅嘢，我冇諗過佢哋2歲半係表達得到。Pre-K 嘅同學仔咧就去 Forest School， 佢哋 eye level 咧就正見到咧一隻 baby owl 啊，嗰隻 baby owl 咧其實好明顯係受咗傷嘅。咁佢哋2位小朋友咧就真係好緊張咁樣跑過去，就同老師講話呢個 baby owl 一定需要有人幫佢。咁正其實1個星期前咧 ESF 咧教佢哋點樣救啲動物仔或者救啲受傷嘅人啊，呢一度其實個個都識大家，好似一個大 family 咁，跟住啲老師又好 attentive 啦，個環境好舒服咯，俾個小朋友好多空間去成長同埋去學好多嘢。佢係情緒穩定啦，大個咗好多啦，同啲朋友識得表達咗好多自己嘅感受出嚟啦。佢哋未必好熟佢哋嘅1、2、3或者 ABC， 但係佢哋喺其他方面同人相處啊、成熟感啊，或者佢哋個表達能力啊，其實都係好高咯。